羽協會咧，然之後喺唔同嘅網上平台咧，亦都可以揾到關於佢哋為我哋嗰班搖搖手做嘅訪問㗎。我可以見到咧，裁判咧都係繼續為上一組嘅比賽選手做咗評分啦。咁江浩宏咧亦都差唔多準備好啦，見到佢後備搖搖咧已經放咗喺台上面啦。好，裁判準備好未？好，咁選手都準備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咁啊有請江浩宏。唔好意思啊，音樂嗰邊有啲問題，我重新嚟過。好，係想試一試調整先嘅。好，選手預備好啦，裁判都準備好啦。OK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江浩宏。好，多謝晒江浩宏嘅精彩演出。咁繼江浩宏之後咧，下一位上場嘅選手咧就係我哋 C3 Design 嘅主理人之一，黃偉碩先生，係啊，準備上台啊。咁咧呢個時候咧喺